信嚟咧，唔係佢收先嘅，係初學師或者院長唔開你封信嘅。但係睇下咩人嘅，阿乜乜小姐咧，封信就唔會到你噶啦，就唔會到你，都會阻礙我哋好自由咁樣去回應天主嘅召叫。咁初學咧，其實就講即係要將呢啲嘢慢慢放低。但係我嗰年你都知，我醫人呢啲咧就真係其實阿爸阿媽要揾我嘅，即係其實唔係我要揾阿爸阿媽嘅。我成日菲律賓啊，咁所以仲要隔多一重，仲埋嗰個年代都仲有 IDD 嘅，知咩叫 IDD 啊？長途電話咯。咁啊，你係要打唔知133-852，咁但係嗰陣時菲律賓係窮嘅，咁所以係唔可以經常打電話，都放低咗電話啦。最好笑個初學師，我哋第一日去大家要交出你嘅手提電話，冇用噶啦，我哋菲律賓打唔到電話，咪唔俾你啦。咁我唔會帶laptop返屋企嘅，因為其實咧係阿爸阿媽嘅話，所以咧係每一個星期有一日佢哋會打一次電話過嚟嘅，又或者我打一次電話過去俾佢哋做。但我上一輩嗰啲咧係可能70幾歲嗰啲老嘅會士咧，佢講翻佢哋嗰時係咧頭先講寫信俾屋企人啊，封信嚟咧唔係佢收先嘅，係初學師或者院長唔開你封信嘅。但係睇下咩人嘅，阿乜乜小姐咧，封信就唔會到你啦，就唔會到你手啦。你追都唔會收。阿蔡生蔡太就會，潘生潘太就會，係啦。同埋嗰時會係點樣咧？即係一個即係一個修練啊！即係我哋收到封信咧，係要等嘅，唔開嘅。但係你好想睇嘅，攞咗手，你想知屋企人攞低手噶啦。但係你都會擺一排先，擺過夜先嘅。咁去到第二日佢先至好想知屋企點樣，跟住打開封信睇。